阿哥今日哇出晒嚟啊！好，影住開心。好好，阿嘅，高，我哋傾幾句偈。好，阿高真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真係開心。係。咁我想問我覺得問嘅啦，你點識到我？哦，我啲 friend 個個都識你㗎啦，見到哇胡教授，基本上個個都識㗎啦。個識有冇幫襯過我㗎？有啲有咯，係啊有啲係。所以你唔需要睇我啲片，完全都。係啊，其實都有信心㗎啦，基本上嚟到。有信心。係。有冇令你失望啊？而家？而家都冇。有啊，都冇。3個月，而家有咁嘅效果啦。3個月你已經變到咁樣啦，有之前哇個肚大到咧，而家爆晒出嚟，3個月咋？係啊，仲未同佢變大隻，而家已經爆晒出嚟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咁我再問下你咧，有一樣嘢好最實際嘅，個人都有 PM 我問價錢。嗱，我又唔係出邊咁平啦，係咪？我講真，我真係做唔到出邊咁平。我一個教授，我做唔到佢哋咁平，因為佢哋嗰啲僆仔係指導員嚟嘅啫，其實唔係私人教練啊。基本上而家出邊好多都係指導員嚟，但係佢就自稱即係間公司就話佢係私人教練。咁我做唔到，咁我貴過佢哋嘅，你做乜嚟揾我啫？唔係出邊慢裝咁，又冇乜信心啊！如果揾你1對1，同埋又唔使排隊，係咪先？就一個人做晒咯，1 part、2 part、3 part，做幾 part 咯都。即係唔使排隊咯。係啦。有冇要你預約啊？呢度都唔需要預約。從來冇預約過。係咯。有冇指定時間啦，基本上都係。有冇耗嘥你時間啦上嚟？冇啊。但係有冇過程有冇叫你再加多啲學費啊？冇都冇。冇。咁你個上到嚟你滿意程度係俾幾多分咧？基本上都係滿分㗎啦。滿分嘅，係咪真心㗎？係冇錯。係咪真心？因為我見到阿高頭起碼有效果而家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即係我見到阿高頭真係好開心。我覺得佢話我開頭我都以為佢睇片嚟，佢話佢啲朋友好多都識我，有好多都話揾過我玩，係咪揾過我？係啊，咁所以今年幾多歲啊？高？今年45啦。都45喎。45歲係。唔係話20零30歲㗎，咁但係3個月做到咁，你服唔服？你哋服唔服？點解？如果你唔跟我玩，如果你跟出邊玩，你會諗下會點？跟出邊又要預約啦，同埋又唔知有冇效果啦。到時拖得越耐，如果你做1、2年，咁咪價錢咪仲貴咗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最時間咁你去短時間之內，基本上都有效果㗎啦。係啊，唔使講嘢㗎。起碼有信心。我哋個個都有信心，唔係佢哋喂，佢俾人呃錢嘅，仲會唔會出片先？你俾人呃錢，仲會唔會出片先？咪係咯，唔會啦，係咪先？我之前佢咁多學生，如果係呃嘅，會唔會出片先？所以阿高係好開心，我睇到你係好開心。OK。係咪好開心啊？你期待之後會點啊？爆機。再要爆機。好，我幫佢爆埋機。冇問題啊，高。嗱，福啊爆咗啦，遲啲爆埋機俾大家睇。45歲，而家3個月啫。咁你諗下，有好多人好多病痛㗎嘛，好多三高啊、病痛啊，有脂肪肝啊，成嗰啲，哇！人哋幾個月搞掂晒啦，有糖尿，20幾度糖尿我都搞掂啦。所以大家揾人要揾個有經驗嘅。香港邊個最有經驗啊？我胡教授啦。係啊，謝晒，我謝晒，呢啲佢自己講嘅。好啦，多謝你。好多謝你啊，高。